英國翻身咧最危險唔係買錯樓啊，而係信錯 builder。曾經咧有一個香港嘅投資者咧輸100萬港紙咧，就因為咧俾咗個 builder 做下中途爛尾咧，最嬲尾間屋又賣唔成，搞咗成1年半載咧，我就叫佢嗱臨去拍賣嗰度蝕讓賣出去啦。咁所以咧今集咧我就想分享下咧最容易蝕錢或者喺英國咧應該係點樣揾 builder 咧，先會減少自己被人呃嘅機會。咁首先啦，如果你問我英國翻身最容易輸錢嘅地方喺邊咧，其實未必係買錯樓啊。我見過有人買貴樓，我見過有人估錯成本，但輸得最慘嘅咧，通常都係信錯個 builder。有香港嘅投資者喺英國翻新物業咧，工程預算咧接近10萬英鎊啦，結果 builder 咧收咗大部分嘅供款咧失蹤，最後爛尾收場。最可怕嘅係咧，其實呢啲嘢咧一開始已經有警號啊。咁點解咧？builder 嘅風險比買樓更大啦。咁以我自己嘅經驗同埋觀察為例啦，筆錢真係追唔翻嘅。佢哋可能會開間空殼公司啦，係唔知乜嘢愛爾蘭㗎啦，臨尾接完1單2單嘅供款咧，就攞晒啲錢走人。法律程序咧其實就好慢嘅，警方咧基本上都唔會點做到嘢嘅喺呢個事情上面。咁咧個 builder亦都係啦，如果佢係 sole trader 或者公司咧，佢本身都可能係冇清盤冇資產，公司都可以隨時清盤。業主咧就承擔爛尾風險，因為其實好多業主咧都係經過嘅中介啊，或者聽人介紹啊，就俾人水上咗去揀個 builder。咁我仲想講講咧，另外咧大公司你就唔好以為一定係穩陣喎。其實咧，你每個星期咧，如果留意當地嘅新聞咧，好多嘅英國建築公司啊，包括得咗獎嗰啲，有晒嗰啲好大嘅辦公室啊，有員工啊，有資產啊，甚至有獎項啊，最後咧一樣會進入一個 administration。咁點解咧？你睇到佢公司嗰盤數啊，喺 Company House 嗰度帳面資產好似好好㗎，有成幾百萬鎊嘅資產，但係嗰啲並唔係流動嘅資產啊，更加唔係現金流啊。建築業好多時咧個 margin 又低喎，成本啊、物料啊、人工啊波動幅度好大啊。佢往往咧 call 咗個工程咧之後，其實可能因為打仗啊、因為利息啊，佢個成本都唔夠佢賺埋多啊，咁所以其實現金流個壓力好大嘅。大公司咧，我見到又有好多人以為咧信佢哋冇死啦，點知最嬲尾一樣係會冧檔啊。所以細公司咧就未必一定危險，前提就係咧你要點樣分清楚，同埋以最少嘅風險揾個 builder。咁我會點樣揀 builder 咧？第一，我要求啦，佢哋最近3個嘅客戶聯絡資料啊。首先啦，一定要直接打電話問下佢哋嗰個 builder 做成點啊，中間有冇甩漏啊，有冇多收佢錢啊，或者係嗰個報價又唔透明啊，等等啦。咁會唔會再用佢？第二啊，我係唔會信佢哋啲網上嘅相啊，或者嗰啲影片嘅。直接去佢哋做過嘅工程嗰度睇下，因為始終我哋呢啲實體做磚頭嘅項目，有咩準確得過自己親身去睇啊？咁當然啦，你話海外投資者點能夠下下飛過嚟睇？咁呢個時候咧，你又要做另外一個 due diligence，就係幫你嗰個佢可唔可以好客觀、好全面、好中立咁樣睇下呢個 builder 啊？有冇按住步驟、按住 budget 準時完成啊？第三啊，一定要上網查下佢個 company house 成立嘅年份啊，佢盤數啊。最重要咧，睇下佢公司咧會唔會無啦啦成日轉個 director 啊，或者咧會唔會欠錢啊、CCJ 啊，或者有 filing 嘅記錄啊。好多時咧，其實佢哋公司已經係財務咧好混亂啊。個人信貸記錄好差，你都預咗佢攞完你筆錢就會冚另外一筆錢就會走佬㗎啦。所以咧，
係要好小心嘅。第四，做生意做物業，其實最終係要睇人啊，人先係最重要嗰個 moving part。間屋咧就企喺度，除非有啲咩天災啦，會突然之間冧，但係個人真係有好多不確定因素。好似我自己經驗為例啊，用下嘅 builder 頭一兩次佢會做得好好地㗎，因為佢想 impress 你多啲生意啊嘛。可能佢第三次佢先會露出佢狐狸尾巴，就會開始耍古惑啊，喺啲 job 上面啊 cut cost 啊，或者揾啲 cowboy 我哋所謂嘅做嗰啲咁樣嘅 subcontract 嘅工。咁呢啲咧，我最要提醒就係話，你一定要親自去監督嘅，你唔可以指意嗰個 main builder 講咩就信咩，個個星期都要去睇下佢揾嗰班人做成點，同佢哋傾下係咪真係知道自己做咩，係咪有 qualification， 睇下佢哋啲證書啊、各樣嘢啊、review 啊等等啦。同埋如果個老闆啊做嘢都好混亂啊，各樣報價又甩漏啊，咁通常依間公司嗰個 coordinate 都係好亂嘅，咁你要好小心啦，真係要跟得清清楚楚。咁當然啦，一啲 builder 佢真係做嘢叻，但係佢本身嗰啲文書嘢係冇咁叻嘅。咁呢個時候，譬如你要去幫佢提一提佢啦，即係話俾佢聽，喂，你啲相啊，我有個經驗就係啲相影到蒙查查或者冇埋啊，個 building control 問啊，喂，你呢度有冇放嗰個steel bin 㗎？即係呢啲咁緊要嘅相佢都冇影啊，我分分鐘係要拆埋嗰埲牆俾人哋睇翻啊！我本身唔需要搞咁多嘢，又搞到間屋本身係全新嘅，又無啦啦要補咗個窿，就因為佢做嘢好混亂啊！真係唔話自己做10幾20年嘅人都可以做到咁樣甩甩漏漏，你可想而知啊！跟少一步咧都唔得㗎呢度。咁最後咧，我想講下點樣避免俾人呃工程款項啊，因為呢個先係最重要個 part 啦。例如，如果佢報嘅價成個工程係5萬英鎊，我一開始會同佢講就係10% 開工之後，第二個 stages 可能係拆卸，我再俾佢10% 買材料，到整結構嗰時，我再俾15%，之後電啊、plaster 啊，每次褪啲俾15% 佢。最嬲尾完工之前咧，我一定會再留翻啲錢咧，就係 slackering， 睇下中間有冇甩漏咧，先會俾個尾款嘅。唔好聽佢話有咩原因話一下子咧俾成一半嘅款項，呢個一講出嚟咧，已經係一個好大嘅警號。佢財政係咪有咩問題啊？或者佢係咪諗住呃你一筆就走佬啊？所以好多香港人以為咧，俾完錢就靠佢完工，其實唔係嘅。如果你喺英國咧冇一個 project manager 咧，你自己就係一個 PM 啊。記得揾人，如果你喺香港啦，去工地睇個進度，睇個質量，睇埋啲材料添啊。好多問題咧，即使唔係個 builder 呃你啊，而係佢哋根本咧管理都好亂啊。你要幫佢哋管理埋，到底點樣係最 smooth 去完成個 project，唔會超支同埋超時。咁我見到啦，即係網上有啲留言啊，即係可能睇啲電視節目咧，話買層舊樓喺 auction 咧就一定會賺到錢啊！佢哋咧其實就永遠播一啲咁嘅成功個案啊，3個月又賺幾多啊，6個月又翻倍啊，冇人拍咧嗰啲 builder 點樣走佬啊，成本又超支啊，漏水啊 ，foundation 問題啊，或者係資金鏈斷裂啊，因為失敗嘅故事冇人分享啊。咁我唔係想嚇大家唔好投資，我自己都做緊開發，但我希望大家明白啊。英國翻新啊，做裝修工程，從來都唔係一門容易賺錢嘅生意。呢門生意係屬於好高風險，你又要有好專業嘅知識。如果你真係想做咧，最重要咧又唔係揾最快，同埋揾最平，甚至乎咧都唔係揾最大間，而係揾一個值得信任、
好 transparent 去溝通，願意按階段交付成果嘅 builder。因為賣錯樓啊，你都仲可以賣返出去，但係信錯 builder 咧，代價往往比你想象中嘅更大。如果未來想我分享更加多英國翻新中闊嘅案例，留言 builder，下次見。